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龍占卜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呢條占卜 channel 咧係專做一啲嘅占卜服務啦。同埋去俾你哋可以喺搭車嘅時候，可能5分鐘、15分鐘之內就睇到一個嘅結果，兼就係又快又準確嘅。咁係好適合你哋可能通勤時間啦、晏晝食飯嘅時間啦，或者係返工收工，總之係有啲空餘嘅時間就可以拎出嚟睇啦。咁咧喺片尾嘅時候咧，仲會送一份嘅小禮物俾你嘅。咁希望睇到片尾啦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就開始去介紹少少羅恩占卜嘅牌仔先啦。咁咧，首先求其抽咗幾隻牌嘅啫。咁呢隻咧就係羅恩符文裡面嘅其中一隻牌，25隻牌裡面嘅其中一隻牌嚟嘅。咁咧，每一隻牌都有對應嘅意思。佢嘅意思就好似新手維特牌咁，係要你有問題嘅時候先至會睇到嗰個答案。你冇個問題嘅時候咧就睇唔到嘅，就咁簡單啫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而家就開始睇啦。咁咧就照舊都係要同洗啤牌一樣，要去洗勻勻啲牌啦。咁係咯，就係咁。咁咧，啱啱就抽完呢四隻牌啦。咁呢四隻牌我都唔知係咩牌嚟嘅。咁咧，而家就睇啦。A 組牌嘅 A 組牌，我會見到其實你同你心儀嘅對象，我當係 A 君啦。咁咧，其實就嚟緊咧，係處於一個尷尬期嘅。即係咩叫尷尬期咧？喺呢個位置就係話你哋係開始想一齊啦，但係問題你哋一齊嘅時間咧，就好似係三兄弟或者三姊妹，係一齊諗住搬出去住啦。咁嗰個問題就係話，得一房一廳。咁究竟係兩個瞓房啊，定係一個瞓房兩個瞓廳咧？咁即係有少少好尷尬咯，呢個位置。咁但係問題你只要處理咗呢個問題嘅話咧，即係你只要處理咗係嗰個叫做咩人事，好少嘅人事或者係友情嘅關係咧，咁其實你哋就可以一齊到噶啦。即係你哋要去解決一個叫做三人，即係會見到咧，而家呢一度係有有個 R 叉出現咗嘅。咁咧你哋就要處理呢個 R 叉嘅問題。然而當你哋處理咗嘅時候咧，真係難聽啲咁講，你只要處理咗嗰一個嘅電燈膽，咁你哋就可以一齊去發展，一齊去有更加美好、更加甜蜜嘅關係啦。咁咧呢個就係第一隻牌啦。咁第二隻牌，你揀咗呢一隻牌嘅話咧，我就會見到其實你哋眼前係好似好 sweet 咁，即係有一個你哋眼前係好似傾到偈啊，見到面啊嘅情況，但係其實好景不常咯。即係可能見到一兩次面之後就見唔到面，可能有機會係分手嘅。咁然而其實你都知道，你同佢嘅關係又係唔可以再發展噶啦。即係重點係唔能夠再見面啦。短時間之內，可能係佢可能要去
其他嘅地方工作啊，或者係佢可能有第二個對象出現咗，咁所以我會見到嘅就係你哋短時間之內係見到面嘅，但係問題係見完呢一次面之後就可能拜拜啦，係可能無疾而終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使咁擔心嘅，因為過咗呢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哋有機會係會再一齊翻，即係可能只係嗰個問題就係話你哋分開咗之後，可能分開個幾兩個月或者係3至4個月到啦，咁你哋就會再一齊翻啦，有機會一齊翻，或者係轉咗一個新嘅對象去相處啦，咁樣咯。咁呢一個我會覺得係都還可以接受嘅。如果係單身嘅話就還可以接受，如果係拍緊拖嘅話咧，就應該係處於分手階段㗎啦。咁不過唔緊要嘅，下個會更加可愛嘅，係啦。之後 cat 咗牌嘅客戶，我會見到嗰個情況嗱，出現咗呢一個好似一條魚嘅牌仔咧，就係我會見到其實你哋而家雙方都係喺度處於爭吵緊，即係叫做嘈緊交啊、耍緊花槍啊啲嘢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即係我可能係你哋啱啱拍拖啦，咁咧就有少少爭吵係少不免㗎啦，但係爭吵完之後都仲可以和好如初嘅，呢下先係重點。咁你哋有啲咩事都好，唔好收埋，盡量攤出嚟講，咁咧對嗰段嘅關係先會更加好嘅。咁咁咧到最後嘅一隻牌啦，呢一個咧，我會見到嘅就係你哋暫時好似談翻一言來個關係，即係你識咗佢冇耐，可能約咗出嚟食個飯、見個面之後就拜拜，完全冇下文㗎啦。咁如果你係揀咗呢一個牌嘅話咧，咁就唔係太好啦。即係話你嘅心儀對象其實暫時對你係冇任何感覺嘅。咁如果4隻牌仔裏面嘅話咧，我就比較鍾意係呢一隻牌啦，因為呢隻牌係直情俾你見到有希望。呢個牌都 OK 嘅，但係問題你要處理咗電燈膽呢個問題先。當你處理咗電燈膽呢個問題嘅時候，其實你就一暢通無阻啦，咁咯。好，到最後送翻個小禮物畀大家啦。咁個小禮物咧就係只要你係 follow 龍占卜嘅 IG account 就可以免費送一題嘅不論任何問題，只要係不涉及到生死健康賭博有關嘅問題，咁我龍占卜就會幫你去免費解牌啦。咁就係咁多，到時見，拜拜。